Yo，我係醒目仔，今日我就會同大家試食呢個魷魚遊戲嘅餅。好似要開嘅，即係好似魷魚遊戲入面嗰個用針吉嗰個咧，睇下有冇針先。係咪就咁咬落去啊？跟住就咁咬落去啊！我呢個係清清嘅，食落去咧係好甜㗎。同埋呢啲咧好黐牙啊！真係好硬啊！呢啲佢係冇個心俾你吉咁樣吉，跟住吉到嗰個身仔啊，冇嘅。呢個真係魷魚遊戲嚟㗎，呢個係咧123木頭人嗰個女仔啊。又好甜又好硬啊！呢個有少少好味咯，不過我覺得咧唔算太好味咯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嘅，呢個魷魚遊戲嘅糖呢個。記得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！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